我覺得是 OK 的，是好嘅。啲靚仔嚇親我啊！個靚妹，佢仲要喐好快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啊，好好玩啊！你係佬，你下次扮翻個唔中俾佢咯，我陣間教你做。二兩分。我今天是抽血了，但是吃完了濕到吃煙，沒失落。我見到了，好有意思。我很少會咳嗽，但是它上面就是那個煙霧感。是啊，我明白。它會噴到我，我就跟他說，你吃煙出去吃在這裡不吃。然後它沒有反應，笑了。有一兩分，炒五點。扣波十號。你這個時候你可以快一點，怎樣呢？你扮煙霧這樣。23分，炒。幾多啊？21分，炒21澳。OK。63分，炒。10澳。我揾咗護士過嚟，個護士都搞唔掂，因為佢老婆一手拍甩咗佢支煙。21、23分炒14D，拍甩又快。護士又老公又外父，好大年紀嗰陣。OK， 24、24分入。啱嘅，啱嘅。好。咁啊，都唔完咗，佢冇理由真係扮嘅。唔係㗎，有嗰啲咧。可能食一日食100支，佢就真係貨係已經慣撚咗，就係撳出嚟，又唔揾你喺度。所以佢講得老人出嚟，其實已經冇乜好講，起唔起到？起到？起唔到啊！冇電話添。13、12分添，咁冇電話。12分聽。所以我忍唔到。拍甩都係有勁嘅，我手腳拍甩都好正。你將成啲揾煙霧感嘅。23分入老公大，直接24俾佢咯。唔係因為我未試過響過，所以我唔知實質上係會。你咪想都玩咯，一定有㗎。佢應該直接噴水㗎啦嘛，定係我攞支水？唔係㗎，煙霧感應器冇水㗎，佢響完先有。六兩分炒五啲。飄咗先，我有帶水，噴咗啲支水淋落佢度。咁唔得，你會俾人。二兩分炒啊，六啲。我堅貨足啊嘛，我食煙。唔係嘅，但係你侵犯到佢冇。佢老人痴呆應該唔知咩嚟。佢老婆知嘛？哇！你講得幾好啊！所以呢個時候最有效嘅咧，影相拍。我認咗係有拍片咯，又。咁啊。六兩分。中唔中？炒喎。五啲。有燈。好犀利喎！呢個五號。有。先開咗13分鐘，佢攞九個碼。呢個場，你唔好介意。你每一年一集，係啊！我而家係咁揈緊咯，而家你見唔到我今日你扭後面啊？如果我貓頭鷹咩？點轉啊？睇住出身條頸，要睇，你睇佢抽完喺後面。我覺得每把後面，冇人有嘢買後面。佢點會知啊？好嘛，14、12分，哎呀，三點。咁我叫你知啦。咩人幫你收啲咁多？機你先。好嘛。21、2分炒啊！24D。5號2分入24座，反手。你知咩反手？我原來哇哇哇哇，好核突好核突！記得玻璃袋好啊，唔好講。記得玻璃袋好。哇，撈啲。3號3分炒24D。正氣啲。係發色啲。嚇！最後係邊個講啊？我係米妮嘅咩我？我问一下你有幾個 cam 睇喎？我 cam 睇做咩啊？俾我哋 cam 做睇㗎啦。廿四三分炒，13D。即係諗樣咧，諗樣。咦？我哋打啲通通，你唔響就冇咯。總之即係我意思啊。咁唔通有嗌？唔係，佢再攞翻過嚟，咁我咪可以即係嗰個頭嗰個冇。你睇我七兩分炒，唔係嘅。24D。佢有時咁樣，或者嗰鞋帶都係入去身身的嘅時候，即係未開得過。2、2分，去炒。哦，平白白，失平衡啫。佢啲飛嚟嘅。
兩分入門就 high 到粒波。真係㗎。我哋 DSE 分差唔多，即係可以 D 分差唔多咁樣。嗱，我12。收聲啊！但係 best five 係十啫 ，best five 係。我俾人 best five 我都係十分。十分。13。13兩分入十座，靚嘅呢球。幾好啊！一個好順滑嘅。入三分跑啊！七點。咁你亞洲亞洲會唔會亞洲步？亞洲走步走步，亞洲步清楚。我去咗歐洲街場同啲細路全新嘅。之後咧贏你輸啊！贏廿一三分炒一啲，我打我啲得七歲啫。哦咁七歲咁都輸到就嘅下嚟界咯。廿四兩分炒，佢哋可以攞兩分入。我啲 friend 係咁玩嗰啲花下子，但我就咁單就咁照。笑咗，七兩分，亞打入啊！西班牙嗰啲街場勁多黑社會喎，咁梗係啦。因為咧，我要嗱，我咁樣聽住，點解我哋我會咁啊？哇！一三分炒，好多小偷㗎，十四啲，廿一兩分炒啊！十五啲，廿四三分，十五啲，十五兩分，入啊，靚啊！兩分入啊！廿四三分，好，十啲。真係，七三分，好。一啲，十四兩分炒啊，第一啲，係啊，八秒進攻。靠波十四，廿四兩分入，好啊！好啊！面貓係啊，啱啱聽到先。我記得好撚凍。我聽到但係我係啊，你個傻閪嚟㗎！屎都飆埋出，屎水都飆埋出，笑到屎水啊！十三三分炒。喂，靚起！啊，
晒去噶啦，唔使我讲。